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咁我哋咧上一條片咧就入春啦，同大家睇咗呢個 Richmond 幣嘅800幾尺兩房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又翻到嚟 Burnaby 咧，我哋喺 Burnaby 嘅唔同地區咧都有兩房放盤嘅。咁我哋今日同大家睇嘅呢一個 area 咧，佢就叫做 Southgate 啦。咁就係一個發展商起嘅 Ladington McAllister。咁佢而家暫時起咗3座樓出嚟 ，Azzurra One、Azzurra Two 同埋 Icon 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同大家咧去睇嘅咧就係 Azzurra Two 7769 Park Crescent 啦。咁呢一個 building 咧就係2014年起好嘅。我哋咧差唔多2年前啱啱佢起好嘅時候咧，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咧上邊咧一個一房嘅單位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睇一個910尺左右嘅兩房2次再加釘嘅大單位啦。咁咧喺 Southgate 呢一個位咧，佢有啲特點嘅。咁第一咧就係咧佢相對周邊咧係比較空曠嘅。我哋方圓附近咧，即你眼見距離咧，其實係得3座樓嘅啫。咁所以咧佢嘅密度好低，咁所以中意疏落啲，中意喺翻 city 裏面，但係咧又唔想周圍全部都係樓，中意景觀嘅朋友咧就可以考慮呢度啦。咁呢個係佢嘅優點啦。咁同埋新樓啦，Azzurra Two 啦，我哋就到咗嚟呢度啦。咁門口個排牆都幾靚嘅，有啲 water feature 啊，跟住隔離有啲矮樓啊，啱啱我哋見到啲櫻花樹啊咁樣啦。咁呢一座樓呢個 area 咧嘅弱點咧，就係佢冇咁多下邊嘅生活設施啦。譬如話佢個超級市場其實佢有嘅，不過佢未開，係啦，需要等多啲時間啦。咁咧要行翻出去咧 Highgate 嗰度咧，先會有多啲其他嘢啦。咁咧都係 walking distance 可以去到 SkyTrain 嘅，不過就遠啲，可能要行10零20分鐘。咁樓下咧一樣咧有 concierge 喺度嘅。咁我哋咧上到去咧同大家就繼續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上到嚟咧，呢個又係1702，我哋上一個係 Richmond 係17023233啦。咁我哋呢個咧嚟到呢個 Southgate 咧 Burnaby 咧，我哋係17027769 Park Crescent 啦。咁一樣都有高層單位，咁但係咧我哋啱啱喺樓下都講咗啦 ，Southgate 一個最大嘅好處就係如果你想要一個係冇乜遮擋嘅無敵靚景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考慮呢幾座啦。我記得上次我哋賣嘅係1604樓下。隔離嗰個單位咧，望出去咧都係超級開揚嘅。咁我哋嘅方向咧就會係向翻南邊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陽光咧都已經入屋㗎啦。咁樣咧，嗱，我哋呢邊咧可以望到好遠嘅景，周邊都係矮樓，要出到嚟先望到隔離Azzurra One 啦，嗰個係好似係7683 Park Crescent 啦。其實呢兩座我哋都好多係放租緊嘅，有時啲租金咧同 Metro Town 咧都唔係話爭好遠嘅，因為都會有一部分嘅買家啦或者住客啦、租客啦都想即係舒服啲啊，冇話咁逼傑，但係佢哋又揸車啊，又唔怕話一定要 SkyTrain 啊喺樓下咁樣嘅。嗱呢邊咧直頭咧望到啲少少嘅河景啦，出到嚟喺單位裏面都有嘅。咁樓下都係矮樓，嗰度咧就已經係學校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咧有個好大嘅文娛康樂中心。咁所以咧我哋呢邊咧其實你去做運動啊、去舒展下、泊車等等咧都好方便嘅。露台嘅 size 都唔錯啦，比較闊落啦。咁而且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呢個單位係雙 corner 嚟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除咗客飯廳呢度係 corner unit 之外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呢個嘅睡房啊。都係其中一間睡房，都係咁樣。呢邊咧望翻出嚟露台有南邊嘅景觀啦，呢邊都係窗有2個 corner unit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咁我哋啱啱講咗啦，呢個係個910尺左右嘅兩房2次加釘啦。咁我哋陣間向門口嘅方向行就會見到釘嘅啦。咁我哋睇咗 main area 咧，咁其實咧廚房都做得好靚仔嘅。咁就係主要係以下邊係白色啦，呢邊係白色嘅 tile 啦，啲灰色啦，同埋上邊咧係木色嘅搭配為主啦。咁所以比較 modern 得嚟又唔會話太單調全白咁樣嘅，咁呢隻木色咧都會再多啲接地氣嘅感覺。咁咧新樓嚟嘅，2024年交吉啦，咁業主之前咧係自己住嘅，咁佢嘅使用量咧都唔係好大，所以你見到入邊咧其實都乾乾淨淨。咁我哋喺業主搬走咗之後咧都做咗清潔嘅，咁所以話雖然比唔上全新樓啦，但係你都唔會覺得咧有好明顯嘅二手痕跡啦。咁然後呢度好大嘅台面，咁大嘅 gas 爐頭 Kitchen A。下邊咧係焗爐，焗爐基本上係全新嘅，冇用過咁滯，一啲嗰啲黑色嘅窿咗啊、跡啊都冇。咁呢個煮食爐就用過嘅，抽油煙機咧都係大 size 嘅。咁然後咧呢邊一路啦，全部都係櫃桶啦。
打開嘅櫃咧，呢邊咧有3格櫃桶可以放好多嘢。呢度打開儲物空間，呢個入邊咧仲做咗啲拉盤嘅。咁啊可以運用到呢個 corner 嘅位置啦，咁而且係 double sink 喎，跟住下邊咧亦都有個大空間俾你放清潔用品。呢邊咧都係 Kitchen A 嘅洗碗碟機，咁有晒電掣啊、網線都有埋啦。咁跟住一個細細啲嘅中度咧都可以坐到2個人。咁下邊咧亦都繼續係一啲嘅儲物空間啦，同埋咧呢邊有微波爐，係啦，微波爐下邊咧都有櫃桶 Panasonic 嘅。好。咁跟住咧，係咪以為廚房已經講完咧？係未嘅，因為呢一個廚房咧係特大嘅。啱啱呢一個咁樣嘅 size，其實好多兩房 condo 嘅廚房咧就咁完咗㗎啦。咁可能雪櫃擺喺呢邊咁樣啦，冇咁多台面空間啦。呢邊咧係仲有嘅，呢度仲有一幅 pantry wall。咁咧你可以放好多嘢啦，一路做到上頂。跟住然後咧。雪櫃咧就係比一般 condo 再大啲嘅，好多時我哋而家新樓咧，佢咧係嗰個雪櫃咧係會同呢啲櫃面係平嘅，扁啲啦，最多俾30寸你啦。呢度係32寸嘅雙開門大雪櫃，而且係突出嚟嘅。雖然外觀冇咁好睇，但係實用性就好高啦。咁就好方便咧。你住喺 Southgate咧，有時你唔會，我哋嘅賣點就唔再話落去買餸啦，而係你走去 Costco 啊，走去 Metro Town 啊，你多啲儲物空間啊。除此之外未完嘅，啱啱講呢個單位係有釘㗎嘛，就喺呢度。雖然冇門，但係好容易可以裝簾。咁呢個咧你可以當佢書房，但係佢個位置咧 set 咗喺廚房嘅隔離，所以你完全都可以當呢個係一個 pantry， 做晒啲組合櫃咁樣嘅。咁啊睇下你需要邊樣啦。然後洗衣機、乾衣機就放喺呢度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唔近任何一間房，洗衫咧唔會嘈到嘅。咁我哋嚟到門口位就講埋咧，呢一條短短嘅走廊咧，門口入嚟左手邊咧就係客廁，咁咧有塊大鏡啦，然後下邊有儲物空間啦。Kohler 嘅洗手盤嗰個台面一路延伸到座廁後邊嘅，呢度都可以放啲嘢。下邊仲有一格櫃桶，而且下邊都有 vanity lights 啦。然後呢邊係浴缸，上邊咧係業主之後換咗嘅 handheld， 再加個 rain head 嘅 shower 啦。咁得意嘅，佢有2個位可以放，可以放呢度，都可以放呢度，係嘛？幾得意喎！好，咁好啦，咁然後咧門口入嚟咧，左手邊咧仲有個 entry closet 嘅，掛衫啊、清潔用品啊、吸塵機啊、鞋啊可以放喺呢度。跟住啱啱係個釘啦，咁門口我哋放嗰個鏡，有啲係業主嘅家私，有啲係 staging 嘅家私啦。咁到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我哋可以問業主商量下要唔要留低啦。咁嚟到呢個位之後，你見到個闊度係好闊嘅，擺咗邊櫃，呢邊仲可以擺餐台，而且咧佢連廚房空間呢邊咧都有啲 space 嘅，即係呢邊都再可以擺一組矮櫃啊咁樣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大嘅飯廳空間，然後去到呢度咧就係客廳空間啦。Southgate呢座樓咧，佢嘅設計相對比較特別嘅，要突顯嗰啲雙 corner 咁樣咧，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唔係方正啦。咁雖然唔係方正，但其實空間係大咗嘅。呢一幅就係正嘅，呢一幅係斜出去，咁所以咧露台呢個位置你都可以會多啲空間咁啦。咁然後咧碌柱咧，好多朋友都會覺得係一個好麻煩嘅位。我記得我哋當時咧賣1604，即係樓下嘅單位嘅時候，我哋嗰陣時冇 staging 咧，咁就望出去就好突兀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去運用碌柱啦，好似呢位業主咧，佢就係買咗啲類似係即係一個可以掛喺碌柱上邊嘅電視架，咁後邊咧又可以 movable 嘅。咁我哋咧就如果你睇電視就可以放喺呢度啦。咁如果你食飯整嘢嘅時候你想睇電視嘅話咧，呢個咧其實都係可以 movable 嘅，係啦，都幾大幅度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都幾實用嘅。可以拉近啲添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等我嚟拉下先。呢個係拉到最大啦，睇下先。係啦，哦，仲未喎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喺度餐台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喺度可以睇埋電視啦，都幾方便嘅呢個。係啦，咁又唔係好佔地方啦，即係冇話一個好大嘅電視櫃啦。佢直頭咧就係上咗去呢個嘅碌柱上邊嘅，咁而且都用咗幾耐下嘅，所以大家唔使太 question 佢嘅耐用性啊。喺呢座樓都已經起咗2年啦。咁呢度係客廳位置啦。咁我哋而家同大家睇下主人房先。咁之前咧啱啱都同大家分享過咧，呢一個單位咧，我哋就唔係做 full staging 嘅，而係搭配一啲業主暫時未諗好點樣處理嘅家私啦，咁幫佢換下位嘅。咁好似呢一間房咧，其實咧如果係我哋 staging 嘅話咧，就會做翻一個大嘅queen size 或者 king size 床同床頭櫃啦。咁但
係呢啲其實原本都係業主留低，暫時未諗好嘅傢俬，又考慮會唔會留俾下一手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喐咗下位嘅。我記得之前呢一張餐台就放喺嗰邊，唔係餐台，呢張書台喺嗰邊啦。跟住呢度仲有個大長櫃咁樣啦，咁就顯得間房會逼夾啲嘅。咁我哋調咗一下啦，然後清走咗另一個櫃咧，就做翻一個單人房嘅 setting， 但其實都見到好闊落，咁擺 queen size 都冇問題嘅。而且呢間房咧係光猛啦，有陽光睇到河景之餘咧冇高樓，仲有好多嘅 privacy 啦。你前面基本上冇人可以望到你嘅，所以你喺呢間房咧，你有時換衫啊，唔落簾都唔使驚啦。好，另一個優點咧就係呢邊咧嘅主人房嘅 closet 咧，佢咧係大嘅 walk-in closet 之餘咧，仲做咗 upgrade 嘅。原裝交吉嘅時候係最簡單嘅 rack 啦，你而家見到咧呢啲嘅櫃啦，甚至咧連呢啲牆壁嘅牆紙咧都係業主後邊嘅 upgrade 嚟嘅，咁啊非常之特別啦。咁呢度門咧，我哋之後會同業主攞翻，跟住就做翻好嘅。應該呢個係 stay，呢個係擺咗喺 storage 啦。有燈，咁咧主人房嘅洗手間咧都好正嘅，長條形，空間好足。咁 double sink 啦，然後呢邊中間嘅台面空間，下邊咧亦都有儲物空間，仲有櫃桶啦，然後有 vanity light， 一塊大鏡，跟住而且都有啲 signature 嘅設計嘅，就係成個 shower 嗰個空間呢邊咧係深色嘅，咁所以入到嚟都有啲儀式感啦。咁一樣有個 handheld 嘅 shower 啦。好。咁好啦，咁然後咧主人房係地氈啦，但係2年嘅地氈都 keep 得好乾淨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咧過翻嚟對面 cross over 咗個 dining area 咧，呢個咧先至係 second bedroom。咁 second bedroom 咧就冇頭先咁大，同埋佢嘅方向咧係向翻呢邊向西南嘅。咁咧朝早咧陽光唔足啦，但係晏晝陽光就會好足啦。咁呢邊都可以落簾啦，同埋呢啲 building 都係有冷氣啦。咁呢間房嘅話，即使係 second bedroom 咧，我哋都用翻原本業主嗰張牀咧，有大嘅雙人床，兩邊床頭櫃，所以空間係冇問題嘅。而且咧好多玻璃啊，所以你唔怕唔夠光猛咁樣啦。但係朝早又唔怕有太陽喎，因為佢向南嘅。好，呢邊入邊咧都有個呢個叫做衣櫃空間啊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睇晒成個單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睇完咗咧呢個17027769 Park Crescent 嘅單位啦。咁佢屬於 Edmonds 區啦，屋苑叫做 Southgate 啦。我哋係 Assure 2第2座 building， 2024年起好嘅。咁我哋係910尺左右嘅室內啦，2房加廳加廁所，樓下咧都仲有 parking 同埋 locker 嘅。咁我哋所有嘅資料咧都放咗喺網頁啦 careerwhite.com/7769。今次用唔到 unit number， 因為已經撞咗1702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呢一個單位嘅 floor plan朝向啊，入邊嘅內裝等等咧，可以上翻我哋嘅網頁啦。如果想了解多啲 Southgate 呢個社區嘅話咧，都可以上翻去我哋嘅網頁嘅，因為之前都有買賣過，同埋有發展商當初嘅樓書等等啦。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了解多啲呢個社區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睇完咗 Southgate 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去下一個單位啦。依然咧都係 Burnaby 嘅，我哋今次就去 Metro Town。咁呢一個單位嘅掛牌價咧係799000啦，咁係低開嘅。咁我哋另外咧又會去 Metro Town 睇翻依間 Metro Town， 可能同樣 size， 不過舊翻少少嘅 building 咧，又係一個咩價位咧，同埋係一個乜嘢嘅體驗啦。